伴你出發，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。星期日保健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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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新城資訊台。哇！呢個星期咧，我等咗耐，唔知大家係咪等咗耐咧？踏正禮拜日嘅6點鐘開始呢個節目叫做伴你出發。咁啊，我係鄭一坦啦。呢個節目咧就我哋每一集都係響發再生Lily 啦，同埋黃山工作嘅地點咧喺旺角呢度啦。咁就現場錄音嘅。咁啊，企喺我左旁邊呢，有一位今日我哋嘉賓，咁將會咧同我分享頭髮嘅故事嘅。嗱，未同佢傾偈之前呢，講多一次我哋今日嘅電話號碼，好多星期講過，好多朋友打咗呢個電話咧，為你自己頭髮咧行出咗重要嘅一步。希望今集咧你都係啊！電話號碼3188908931889089，咁啊打嚟嘅朋友咧，咁啊可以一路聽住呢個節目，一路打嚟咧，就將你關於你頭髮嘅疑問咧講俾我哋接電話嘅同事知，我哋同事咧會將你嘅難題、你嘅疑問或者其他嘅方面嘅問題咧轉交俾 Lily， 咁 Lily 咧會覆翻大家，俾翻一個佢有經驗嘅適當嘅選擇嘅意見俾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嘅。咁啊今日咧，咦特別嘅日子喎，7月1號就回歸日喎嚇，咁希望即係過呢15年，大家都即係生活得好啦，未來繼續15年，大家都能夠安居樂業，身體健康，頭髮生得靚啊！好啊，同今日集嘅嘉賓傾下偈先。馮小姐你好，你好阿鄭，你頭先啱啱一入嚟，我就同阿 Lily 講，哇佢使乜整個頭髮？呢頭髮黑過我，跟住黃生仲衰，阿鄭生。呢位馮小姐頭髮仲靚過你，咁我就望一望咧，你頭髮真係即係嗱，當然啦，你唔係少女啦，唔好意思嚇，但你頭髮真係同啲10零歲嘅少女一樣好烏黑喎。我想問下第一個問題，你揾阿 Lily 嘅你幫手揾咗幾耐啊？都好多年咯，應該都有2年以上。2年以上嗱，咁但係你未入嚟呢度之前呢，其實頭先我哋就即係開咗個短嘅會議，咁啊跌到而家着住嘅你都望到，就係之前你頭髮嘅情況同埋最近嘅情況。咁啊，好多聽眾就唔知啦。我先講講啊，馮小姐早期嘅頭髮呢，第一用啊好特別嘅放大鏡一照一影出嚟呢，就比較稀疏，同埋最嚴重呢，我就見到有啲黑、有啲圓嘅紅點，咁有啲亦都幾嚴重添。咁我問下 Lily 嗰啲咩 ，Lily 就話啲係啲病菌、啲病毒嚟嘅。其實之前其實你頭髮發生咩問題？點解你要揾阿 Lily 嘅幫手？同埋你估唔估到自己頭髮早期係有咁嚴重嘅病菌嘅呢？我初唔知嘅，初我嚟揾 Lily 純粹係因為我有白頭髮嘅煩惱啦。咁但係嚟到之後，經過佢嘅放大鏡一睇之後呢，先至發覺個髮原來有咁大嘅問題，咁啊，梗係要救啦。係。咁啊，你睇到啲相片之後，你有冇一個哇？原來摸落去就諗住救白髮啫，但係原來個頭皮出現咁嚴重嘅問題，呢個係咪令到你好愕然？係啊，都幾愕然，因為我都好注重衞生嘅，咁啊成日都洗頭，咁冇理由即係會發生啲咁嘅事咯。咁但係Lily 話有得救咁我都開心嘅。嗱，你而家你成頭都黑髮啦，我哋即係尋求解決白頭髮嘅問題，我哋就唔講住，即管講下就係生翻啲健康嘅頭髮先。你點樣認識阿 Lily 佢哋嘅咧？我其實一路都有幫襯發再生嘅，咁但係咧就隔咗一段日子冇嚟，咁隔咗一段日子冇嚟嘅時間咧，咁我又仲有啲 cost 剩咗喺度，咁啊唔好嘥啦，咁再嚟見翻嗰陣時 Lily 就接手，咁啊認識到佢，咁就佢就睇得好仔細咯，咁就發覺係有呢個咁嘅問題，同埋我發覺佢嘅意見都好專業，咁所以我就坐咗2年俾佢搞啦。佢詳細唔講啦，佢有乜嘢意見俾咗你？你好簡單講下，令到你覺得佢意見好有效，同埋你覺得令到你好可信啊？第一就係佢一睇就知道我頭皮係有呢個菌嘅存在啦。其實我諗呢個菌唔係一朝一夕㗎啦，一路都有。咁就但係可能呢段時間就即係嚴重啲。咁但係以前呢，就冇人話到俾我聽咯，就咁佢話俾我聽。咁佢亦都好清楚話到俾我聽個步驟應該佢點做，佢會幫我點做。咁嘅時間，咁我半信半疑之間呢，就會俾佢一段時間試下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就發覺都越做越健康。
嗱，我覺得你嘅情況點形容呢？就係原本只係個肚啲皮膚痕痕地，因為睇醫生呢，原來唔單止皮膚有問題，原來個胃都有問題，就正等於你原本想醫白頭髮嘅情況，點知發現原來頭髮生長都有問題。問翻 Lily 啦，咁馮小姐嘅情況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即係比較以你經驗同你講下咧？點解情況係啲咩嚟嘅？即係正如馮小姐話，即係佢即係頭髮上個問題咧，就好多方面嘅因素嘅，亦都唔係一日兩日形成嘅，亦都唔係話可以話好多人話單一個問題嘅，我好乾淨啊，先至唔會有咩事啊，因為唔係啊。因為我哋人嘅新陳代謝啊，同埋我哋有冇話受外界影響啊，同埋我哋自己嘅心情啊，好多方方面面嘅，係叫咗話咧未浮到出嚟嘅話咧，或者你嘅身體免疫力係頭皮嘅免疫力嚇，冇話身體啦，就係都正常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即係自己可以緩和翻嘅咁咪都可以調理翻。咁但係咧一旦即係咧我哋話嘅風邪積聚太多嘅話咧，佢就會呈現出嚟。一旦呈現出嚟之後咧，你嘅頭髮咧就已經開始有缺陷㗎啦，係啦。咁嗰陣時，馮小姐第一次見我啦，乜搞到咁嘅樣？嗰陣時頭髮都有啲疏嘅，而家你睇幾濃密。而家頭髮就我好少妒忌你嗰啲客人嘅，你嚟我真係少妒忌，又黑啦又濃啦。每次我企起身睇啊，喺上面望落去根本見到頭肉嘅，真係咁啱真。睇唔到喎。係啦，完全係冇稀疏嘅，嗰時係有即係頭頂都疏嘅，即係同埋兩側咧好薄㗎嗰陣時，而家都好厚㗎啦。即係佢係即係點講咧，係好即係好 keep 住健康人嘅。即係2年啊，唔係好多客可以做得到呢樣嘢㗎，真係佢係一路係即係 keep 得自己好緊要嘅。咁啊咧，佢嘅頭髮咧即係嗰陣時初咧就摸佢頭髮，我話佢頭髮即係又油啦，即係油淋淋啊！佢其實佢自己都有問過我點解個頭髮一路咁多油嘅？我話即係由於你頭上邊有即係病菌嘅原因。我話如果呢個問題解決嘅話，你哋頭髮咧就會好靚噶啦。即係頭油咧，起碼呢個煩惱一定冇噶啦，已經係啦。咁啊嗰陣時頭髮咧即係比較粗，即係比較係實啲咯。而家真係摸到係我都摸落係我都好開心，好舒服。我哋房間所有人都記得妒忌馮小姐你頭髮。嗱，我想問一樣嘢，頭先。阿 Lily 所講嘅呢一番説話係咪就係當初同你解釋嘅情況咧？其實當初你明定係佢講到哇似層似路，是但咧俾個信心佢咧咁嘅樣咩風邪嗰啲，其實好多人都唔明風邪乜。我當初佢係冇同我講風邪呢樣嘢，不過我就聽信佢個步驟咧，佢就話應該要點樣同我去理。首先要消炎殺菌，你唔做好你個根底，你就吸收唔到啲藥水。咁嘅時間咧，你啲頭髮冇可能易生。咁其實頭髮不嬲都係我好 concern 嘅問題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咁我就會不惜工本去會做翻靚佢嘅。嗱，我想問下有時女士啦，頭髮更加緊要啦，即係儀容嘅打扮，即係寧願有100蚊，寧願整隻新嘅頭髮都好過買對新嘅鞋。頭髮對你嚟講，當初生得差，其實對你嘅自尊心啊、情緒啊、工作啊、心情，其實有邊啲負面嘅影響？不如同我分享少少。我又覺得不嬲都冇乜即係對於我嚟講，又唔係話差到咁嘅地步咯。即係肉眼睇上去都係 OK 嘅，都唔係話疏得咁緊要。但係呢，撥開先至知道咁嘅問題。但係我就係好注重健康咯，好似 Lily 話齋，我係唔容許有少少問題出現。咁所以我就會好努力去救翻。其實你係一個好嘅例子，就係唔容許少少嘅錯誤或者唔健康嘅情況出現，因為少少嘅唔健康，如果你縱容佢的話呢，少少嘅唔健康呢會變成頭痕啦、甩頭髮啦，跟住呢毛囊閉塞等等，有可能呢頭髮唔再出現都未定嘅。如果你聽完今日我哋阿馮小姐嘅故事，請你立即打呢個電話號碼3188908931889089。咁啊，今日打嚟嘅朋友呢，我哋一陣會抽出10位嘅名額，咁你將會得到呢就係阿 Lily 佢哋送出嚟一次免費嘅頭髮療程，送俾你試做嘅。咁啊，轉頭翻嚟呢，會繼續同今日我哋嘉賓馮小姐呢分享更加多關於頭髮嘅故事㗎。一陣再見。